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返到嚟景熙然網友交流。之前有一位會員網友呢，就想我講下李亞鵬嘅八字啦，咁我哋今日呢，就可以嚟睇下佢個八字嘅。1971年9月27日出世啦，辛亥年啦，丁酉月乙卯日嘅時辰呢，我哋雖然係唔知啦，但係呢，我哋好清楚睇到呢，佢係呢個月木日主啦，生於酉金嘅月份，即係七煞嘅月份啦。天干年干透出辛金七煞，咁好明顯咧，佢係一個七煞格啦。而且咧，呢個月干咧亦都有丁火食神，所以咧佢好明顯就係一個七煞格，就係要用食神制煞嘅。雖然咧係自坐卯木，即係自坐一個比肩啦，但係咧佢係卯酉相沖嘅，即係佢呢個月支咧係卯酉相沖啦，所以咧亦都係可以預示咗咧，其實佢嗰啲婚姻咧就一定係唔會太過穩定噶啦。咁果然咧，佢係有兩段婚姻啦，但係而家為止咧兩段咧都係離婚嘅。年支咧係有一點亥水嘅印星喺度啦。咁佢本身咧，如果呢個時柱裏面咧冇咗其他啲印比劫咧，咁而呢一個座下嘅卯木亦都受沖嘅話咧，咁佢根氣唔算強啦。咁佢有呢點亥水喺度咧，都係好嘅。亥卯半合木局啦，水生木咧，亦都係咧坐旺咗於一個月木嘅日主。但係咧，印星咧就不適宜透干嘅，因為佢本身咧呢個天干就已經係好明顯係一個食神制煞嘅架構啦。所以咧，如果你天干咧再遇到印星咧，咁呢個印星咧會制食神，食神制煞咧就行唔到啦。咁變咗咧嗰個印星咧就反而就好似喺度攪局咁樣啦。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可以喺佢嗰個行運度印證翻出嚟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佢嘅行運先。6歲咧開始上運嘅就係丙申大運啦，咁然之後咧就係87年開始嘅乙未大運嘅。嗱，丙申大運咧食傷齊透啦，地支咧就辛酉半會金方啦，咁佢其實本身呢個原局就煞星重啦，佢靠呢個食神制煞啦。丙申大運咧，佢辛酉半會金方，佢嗰個官煞氣又重咗啦。天干咧雖然有傷官又透出，所以咧佢呢一處運裏面咧好活躍嘅。就肯定咧就唔係一個咧讀書人才嚟噶啦。去到呢一個少年時候啦，就係乙未大運啦。咁呢個大運地支未土咧，亦都係同呢個原局嘅日支同埋年支咧係亥卯未咧合成咗木局啦。咁當然喺呢一個大運裏面咧，木日主咧就變咗身強啦。咁天干咧亦都係有呢個比肩透干。呢個木日主強嘅時候咧，食神就亦都係強旺噶啦，因為木生火，咁佢就制煞得力啦。所以咧，其實佢可以話咧，少年時候咧就開始會上運啦。雖然咧喺呢一個89年嘅時候咧，即係己巳年咧，咁佢本身就喺呢個合肥市度生活嘅，咁就係打交啦，咁就話佢咧得罪咗一啲社會人士啦，咁然之後咧就被逼離開合肥嘅。咁應該都係一啲比較嚴重嘅事件啦，即係令到佢直頭要係避一避風頭嗰隻啦。咁我哋留意到咧，呢一個己巳年咧係自亥相沖啦，傷官同埋呢一個亥水咧係對沖嘅。除咗係沖太歲之外咧，傷官係情緒啦，咁印星咧亦都係代表思維。咁呢兩樣嘢相沖嘅時候咧，佢嗰個情緒思維咧就會好唔穩定啦，咁就會好容易咧做咗一啲衝動啊、魯莽嘅事出嚟啦，就好似佢89年咁樣啦。咁但係佢之後咧都開始有際遇嘅，就係喺一個90年嘅庚午咧，佢就係去咗一個中央戲劇學院啦。佢本身就唔係話有意去做呢個戲劇嘅，只不過咧係陪呢個女朋友去面試啦。居然咧佢亦都係被取錄咗嘅。咁嗰一年咧，食神咧嗰個強筋就喺流年出現啦。咁然之後咧，佢本身嗰個食神制煞嗰個特性咧就更加發揮到出嚟啦。然之後咧，天干咧官星透干，官嚟合佢，咁一年咧就會有上司賞識啦。有長輩啊、上位者嘅賞識啦，咁所以佢亦都係咧面試咧得到取錄啦。26歲開始嘅甲午大運咧，就係佢開始走紅嘅時候啦。因為咧呢個丁火咧食神咧就通根於大運地支午火啦，咁呢個係食神嘅祿星嚟嘅。咁本身咧煞星得祿於酉啦，而食神咧得祿於大運嘅地支午火，咁食神制煞咧呢一個結構咧就做得好好啦。而天干呢，呢個劫財咧亦都係木生火啦，亦都係增強咗呢個食神嘅力量啦。千禧年咧就演一套《笑傲江湖》咧，就做令狐沖，咁就已經咧係得到一個知名度，就已經喺國內咧出咗名噶啦。嗰年咧係庚辰啦，咁又係有一個咧庚甲丁嘅結構啦，庚金劈甲引丁火，咁呢個食神咧力量就好足夠，咁佢亦都係咧攞到一個好名聲啦。喺一年食神制煞嘅時候，
然之後咧就係01年嘅《射雕英雄傳》，喺呢一個年份咧就係連香港咧都普遍係認識呢一個國內嘅明星啦。因為其實嗰陣時咧，國內嗰啲演藝事業咧仲未係對香港咧影響得太緊要嘅，咁佢算係咧第一波噶啦。依然係食神製煞啦，呢個食神本身係有足夠力量嘅。01年咧就殺星透干，咁佢咧就係亦都係攞到明星啦。流年自火咧，亦都係日主嘅沐浴嚟嘅，咁沐浴桃花星咧對於佢演藝事業咧就更加有幫助啦。亦都係咧有桃花運啦，所以咧呢一個電視劇裏面咧就同阿周迅結緣啦。然之後咧02年咧亦都係同阿周迅咧傳出咗呢個戀情，就係呢個壬午流年。因為流年地支食神啦同大運係伏壬啦，咁啊食神生財，而且呢個食神咧同日支咧係卯午相破啦，喐動到呢個妻宮，戀情咧就曝咗光。呢個日主自創卯木咧，亦都係卯木係帶金貴嘅，所以大家會發覺咧佢其實認識嗰啲女性咧。佢嗰啲配偶咧，全部都係比較叻啲嘅，即係譬如阿王菲啊，就算周迅啊，都係一個明星啦，即係唔係二打六嚟嘅。就算佢咧啱啱離咗婚嗰個女仔咧，其實都係世界小姐嘅中國區冠軍嚟嘅。咁即係可以體現到咧，妻宮坐呢啲金貴金魚嘅神煞咧，都係代表到配偶嗰個地位啦。癸未年咧就同阿周迅分手，呢一年咧就係流年啦，同埋原局啦，係亥卯未咧合成咗木局啦。咁亦都係一個比劫嘅方局，但係咧亦都係好有可能咧，其實係有其他啲第三者嘅出現啦，而影響到佢哋嗰個感情嘅。05年嘅時候咧就係乙酉年啦，咁就係流年同埋日支咧係卯酉相沖，衝動咗呢個妻宮咧，咁佢就同阿王菲結婚啦。咁我咧對阿李亞鵬嘅印象咧就係佢好似自從同阿王菲結咗婚之後咧。咁好快亦都係冇再喺個電影圈度發展啦，而係轉咗去投資電影啦。咁但係有蝕錢啦，然後咧對佢印象就係佢搞好多生意咧都係蝕錢嘅。咁我諗咧都蝕咗王菲唔少錢嘅。咁點解會咁樣咧？即係佢開始係走入一個唔好嘅運，咁就係因為咧佢喺36歲開始咧又行入呢個癸巳大運。呢個大運咧就當然係唔好啦，因為咧之前亦都講過啦，佢本身應該係食神制煞嘅，呢個先就係正用嚟嘅。有呢個癸水透干嘅時候咧。呢個癸丁相沖，呢個食神就受沖，但係咧絕對唔可以以為咧佢有印星出嚟咧就可以殺印傷身，其實係唔可能嘅，因為佢本身其實就係用食神制煞啊嘛，佢原局已經係 set 咗係咁樣嘅特性。呢一個癸水透出咧，沖咗呢個食神，咁就制煞不力啦，而且咧水火激盪嘅時候咧，咁就會變成咧兩失其用啦，即係咧食神同埋個印星咧嗰個功能亦都冇咗。於是乎咧，佢運勢咧就開始唔掂啊！大運地支咧係自火啦，亦都係同年支咧自亥相沖嘅。咁當然咧可以睇到佢咧，其實喺呢一個大運裏面咧，佢自己嗰個情緒啊，或者壓力都會爆煲啊。同埋咧，呢個傷官咧亦都係帶財星嘅，所以咧喺呢一個大運裏面咧，自亥相沖咧，佢亦都係衝動咗裏邊嗰個財星，亦都係會受傷啦。呢個食神咧本身就係財星嘅源流啦，咁樣癸丁沖嘅時候咧。等於財星嘅源流咧，亦都係受傷嘅，所以喺成個大運裏面咧，其實就係一個不斷跌錢嘅大運嚟嘅。佢想喺呢個大運裏面咧不斷搞生意嘅時候咧，佢嗰啲投資咧多數都係會失敗嘅。好似07年嘅丁亥流年啦，佢呢一年咧就係轉咗去投資電影，咁亦都係咧同阿王菲一齊投資嗰啲酒吧夜店啊，亦都係蝕錢啦，要退股嘅。咁呢個就無他嘅，因為咧流年同大運咧已經係癸丁沖啦、自亥沖啦，係天克地沖嘅，咁亦都係衝動咗呢啲食傷，亦都係本身係佢嘅用神啦。於是乎咧，佢就喺呢個年份咧就係蝕錢啊，心情又唔好啊咁樣啦。咁佢咧喺呢一個庚寅年咧10年咧就適應啦。咁其實咧雖然啲天干咧又再有官星透出啦，但係咧金生水咧對於佢嚟講咧就冇好處嘅，所以咧呢一年咧就唔算係一個好好嘅流年啦。之後嘅壬辰唔好啦，因為咧忌神已經喺大運透出啦，然之後咧流年又有啲壬癸水啲忌神透出嚟咧，咁對呢個食神咧嗰個傷害咧更加犀利。咁應該咧就係佢喺呢幾年裏面咧都係不斷蝕錢啦，然之後咧終於咧去到癸巳年咧，阿王菲就同佢離婚啦。去到46歲開始嘅壬辰大運咧，其實都係麻麻地嘅，因為咧丁壬相合啦，咁亦都係咧半合咗呢個食神。咁但係咧丁壬相合又唔能夠化成木嘅時候咧，咁都係互相去基本啦。所以咧喺呢一處運裏面咧，其實佢財星都係唔就嘅。大運地支財星咧辰土，咁啊辰酉相合，同呢個月支咧係辰酉合金啦。但係咧合財就成煞，咁喺呢個食神咧無力制煞嘅環境底下咧，呢啲煞星咧變咗就唔係佢嘅事業啦，就變咗佢嘅挑戰啦同埋壓力啦。咁體現出嚟咧就係佢喺
壬辰大運裏面咧，嗰個財政壓力咧依然係巨大嘅，因為咧你食神生財，但係你呢個食神呢個生財工具咧係被叛合咗，然之後咧就合財成煞，財政咧反而成為咗你嘅壓力。庚子年咧，佢就世界小姐嘅中國區冠軍咧，呢個海蝦金喜咧，即係唔知咩名嚟噶，傳出咗一個戀情啦。因為流年子水咧同日支咧子卯相刑啦，咁啊又有戀情，所以基本上咧佢依個運裏面咧已經係水重，即係個忌神係重咗啦，印星重咗。然之後咧行入呢啲亥子丑嘅水方流年裏面咧，咁就係當然係非常之唔好嘅。呢一啲官殺透干嘅時候咧，反而咧就係身旺咗一個忌神，對於個食神嘅基本咧更加緊要。但係喺22年嘅壬寅咧，亦都係同呢個海蝦金喜結咗婚啦。咁呢一年咧結婚都係好合理嘅，因為咧就係流年啦，大運同埋日支咧係寅卯辰咧會咗一個木方。咁逢係咧喺個日支咧會方會局嘅時候咧，咁就好容易咧有一啲結婚嘅訊息喺度啦。22年開始咧，其實咧壬寅癸卯甲辰咧寅卯辰嘅木方流年對佢嚟講咧係有少少起色嘅，即係已經係冇以前咁衰噶啦。因為咧始終木生火咧對佢呢個食神咧都係有啲幫助啦。但係去到今年嘅乙巳年咧，佢都係離咗婚嘅。咁我哋會睇到咧，佢其實兩個巳年咧都係離婚嘅。上個巳年癸巳咧就同王菲離婚啦。咁今年嘅乙巳咧亦都係同佢第二任嘅妻子離婚啦。呢個巳火咧係佢嘅傷官啦，咁亦都係大財星嘅。呢個傷官亦都係佢嘅沐浴啦，同埋格局。咁格局嚟到講咧，就係會同一啲官司啊、糾纏訴訟啊會有關係嘅。而佢自害相沖嘅時候咧，起碼我哋見到佢年支個亥水係俾自火相沖嘅時候，因為亥水咧都係印星，而印星咧亦都代表家庭啦。所以咧喺自害沖嘅時候咧，咁就會係喺佢個家庭生活啊、婚姻啊都會有啲問題嘅。就好似咧之前嗰個己巳年，即係89年嘅時候咧，佢都係因為一啲情況啦，而要離開自己嘅家庭，要離開合肥啦。咁展望咧，佢56歲嘅辛卯同埋66歲開始嘅庚寅大運咧，其實就反而會係嗰個運勢會提翻上去啦。佢最衰嗰兩處運咧，其實係癸巳啦同埋壬辰啦，咁就已經係會就嚟過去啦。天干咧呢個官殺透出嘅時候咧，只要佢食神唔好受影響咧，咁佢就能夠食神制殺啦。咁佢就係嗰個事業咧會再有得發展嘅。更加上咧就係寅卯起地支啦，咁亦都係咧助旺到呢個日主啦，亦都係咧木生火咧，亦都係令到呢個食神咧個力量咧係提升翻，咁變咗咧令到佢呢個格局咧就做得更加好啦。起碼咧就唔會好似咧癸巳同埋壬辰咁樣咧係損害咗佢本身嘅格局。咁反而咧喺一個56歲開始之後咧，辛卯同埋庚寅大運咧，佢嗰個事業咧係會再上翻去嘅。咁事實上咧，我哋喺原局亦都睇到啦，佢係呢個月日支咧好明顯係卯酉相沖啦。咁樣相沖法咧，除咗係代表佢婚姻上面咧係一定有一個唔穩定之外咧，就亦都代表咗佢中歲運啦。而佢咧30零歲啊到40零歲呢段時間咧，就正正係卯酉相沖呢一個時段啦。喺個原局度咧，都已經反映咗嗰個運勢嘅反覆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大家好。雖然我嘅 channel 咧主要都係講八字啦，同埋塔羅占卜嘅，但係其實我一直都希望咧為自己嘅會員提供更加多唔同嘅內容啦。咁所以喺本年嘅6月26號起咧，我將會上載自己創作嘅一個長篇同人小說《墳夢記》。《墳夢記》咧係以香港著名漫畫《火鳳燎原》為藍本，以原著入面嘅兩個經典角色呂布同埋小曼為主軸。喺火鳳嘅原著入面呢，小曼係貂蟬嘅真身，咁透過佢哋嘅愛情故事呢，去展開一個追尋人生價值、探索命運同埋宿命嘅旅程。第1章到第3章呢，會係喺6月26日以貼文嘅形式公開上載喺 YouTube， 之後呢，逢星期4都會喺付費嘅會員專區更新新一章嘅故事嘅。對於愛情同埋命運都有興趣嘅你呢，相信都會鍾意呢個故事嘅。喺留言區同埋描述欄都有貼文嘅連結。喺度非常感謝大家嘅支持。